係啊，喂，仲有啊，你咪送一個啦，4萬蚊嘅話送一個啊，我想480蚊，先多年到啦，唔係，送唔一個，我交4萬，送唔一個，400蚊都送埋你咯。我都信唔過呢個世界上。唔係，我可以同你講啦，我哋成班同學咧。冇問題㗎，我都係4萬蚊送一個，係咯400香港呢啲錢幾鐘㗎啦？即係你收翻嚟咁我都鼓勵你。我直情冇嚟嘅，因為我試過多次就收過。咁但係我又諗唔到咧，全部係海外嘅人打電話俾我，香港啲人係人都知，一定唔係我嚟嘅。我有乜兩碼嚟咧？第一個係基士啊，你知唔知？咁同事喺入頭先係邊個從村裏嚟咗嘅？唔知行喺邊度？嚟咗，我同佢一齊㗎嘛。從村嚟咗啊！即刻識嘅。我寫咗啦，我同佢一齊上嚟嘅。咁啊，李永亨又唔識剔咗啦。李永亨啊，你開律師都差咯。呢個係李老師，望大狗啊！俾我哋上菜嗰個咧，聽到名好熟㗎啦，3號1我哋長嘅真係而家唔追啦，有佢嗰時候都冇數，即今日知唔知？唔知今日知唔知？可能最新嗰啲佢知啊。喂，加拿大嘅獎，阿聲見到你嚟啊嘛！翻過嚟。你浸咗啦，喺個坐停邊度？係唔該，一陣去收，一陣我哋先收，因為都唔知點樣嚟嘅。每個台有。係啊，每台我哋揾個人去收錢，我會㗎啦，我會安排。我哋場地主任嚟㗎嘛。收我幫你又最緊要。啊，黎石初喺呢個上地呢個翻嚟，陽光，係啊，早我哋一齊，早我哋一齊，好耐咯喎！我最近起碼6、7個月，3個月，有3個月啫幾耐啫？嚇！我哋兩位特登飛翻嚟，所以我叫佢組織下佢哋嗰啲。我而家就咁樣，歐陽之類嘅。加大中視咯，買食慢慢抽，佢照顧我，慢慢抽。我做呢個，快啲過嚟啊！老師，李偉強啫嘛，老師，坐先，係啦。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咁咧就嗱，老師咧就坐晒喺呢一邊嘅，咁啊大家咧唔使客氣，見到邊個老師你係咪自我介紹，邊一屆邊一年咩名，想問乜嘢，老師好願意回答你哋，同你哋傾偈嘅。頭先我同你講過㗎啦，咁啊請各位同學啊，同學與同學之間都係啦，啊你自己認得下，大致差唔多嘅，問佢幾多年畢業嘅，可以傾下。如果想問下你自己啲同學咧，就去會長嗰度，我哋有幾個幹事喺嗰度，亦都可以問下。嗱，幾張台隨便坐住先，隨便坐得㗎啦。係啊，梁老師好掛住啊，好多人掛住你。頭先啊，周世平走咗啊，佢去飲啊，佢掛住你。隨便坐得㗎。
睇見啦，你好。幾好，咁貴嗰度。哦，你係原來你係師兄嚟㗎？唔係，我知啊，你係培正師兄嚟㗎咩？哦，真係怪得真係唔知啊，師兄嚟啊，真係啊！